哇，正啊！咁我哋而家見到呢啲咧，全部都係嚟自於香港嘅一啲業主啦，咁參觀呢一個活動嘅，係啦，咁佢哋咧都係啦，喺呢一度咧就打卡啦，見到呢個烤全羊，咁哇，真係好好啊！我覺得應該每個月舉行1次到2次，等啲業主咧可以大家咧可以聯誼下，係咪啊？同埋咁靚嘅環境，冇得傾啊，冇得輸，係啊，係。好，唔該晒啊，唔該晒你哋，唔該晒，唔打擾你哋2026係嘛1Q 清袋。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係 Vincent。我係 Sandy。係啦，咁今日咧就係2026年嘅新嘅一年元旦啦。咁阿 Vincent 響同埋 Sandy 咧就響呢一度咧就恭祝大家新年快樂嘅。係啦，咁Sandy 啊，知唔知今日我哋嚟到會所咧有咩任務咁咧？我暫時唔知，不過咧阿 Vincent 等陣會同大家公佈下。係啦，嗱，咁我哋今日咧就係元旦啦，咁我哋亦都邀請咗維港半島呢一度嘅香港業主，咁搞咗一個烤全羊嘅咁樣一個元旦新春嘅一個咁樣嘅一個業主嘅一個聚會嘅活動嘅，係啦，咁大家可以喺呢度咧燒下烤，食下全羊，咁嘅話咧就喺度傾下閒偈咁嘅，咁而家咧我想俾觀眾朋友咧就分享下我哋呢邊咧其實搞呢一個業主活動咧嗱，咁我哋會提供呢啲好似呢啲係啦，哇呢一個咧嗱日式醬燒牛五花啦嚇，同埋好似呢啲啦嚇，咁我哋一陣間咧就全部都會上俾業主咧喺呢一度咧搞翻一個串燒嘅咁樣嘅一個活動嘅，係啦，咁上個禮拜咧我亦都咧就邀請咗啲業主啦，咁佢哋好多都問話幾錢一位，係啦，咁其實咧呢一個咧係免費嘅嚇，唔使錢嘅，我哋係專門為業主提供咁嘅呢一個福利嘅。咁你有冇想成為半島業主咁樣咧？見到呢一幕，如果我有錢，我都想成為半島嘅業主，係嘛？係嗱，咁其實咧，仲有咧，我哋事不宜遲咧，就俾觀眾朋友嗱，咁我哋嘅烤全羊咧，就喺呢一度咧 ，Sandy 見到有冇想流晒口水咁樣啊？而家仲未見到，嗌師傅開下先。係嘛？嗱，咁我哋而家咧嗱，見到師傅咧就喺度咧就戴緊手套啦。咁我哋嘅話咧就一陣間咧就會見到師傅咧就喺度咧就打開晒啦，係啦，攝影師，我哋俾個鏡頭，俾個特寫，呢個烤全羊嘅一個特寫，係啦，嗱，哇 Sandy 見到都流晒口水喎，係啊，而家見落去咧，佢嗰啲羊皮咧都好似係非常之酥咁啊，冇錯啦，而且呢一個咧係新鮮出爐喎，我啱先咧就佢啲錫紙咧我就摸咗一下嚇，係熱騰騰啦，係啊，熱辣辣㗎，哇！而家我企咁遠咧，我都聞到係非常之香。係啦，嗱咁我哋都見到啦，鏡頭我哋可以數一數，係啦，攝影師幫我們看一下啦。咁我哋而家見到呢啲咧，全部都係嚟自於香港嘅一啲業主啦，咁參觀呢一個活動嘅，係啦，咁佢哋咧都係啦，喺呢一度咧就打卡啦，見到呢個烤全羊，咁哇真係見到流口水啊！真係想掹個羊髀嚟咧，就直接抱住咁樣咧就哇咬翻2啖咁咯。係啊，而家都好多業主去影翻呢個烤全羊咯。其實咧呢一個活動我覺得唔錯嘅，起碼咧即係俾住喺呢一度嘅業主咧就提供咗咁樣嘅一個即係大家可以傾下閒偈啦，同埋有呢個咁樣嘅，即係起碼你唔使話唔知元旦我拗晒頭去邊度玩，你話係嘛？係啊。咁我最緊要咧今日呢一場咧係香港業主嘅專場，咁香港業主嚟到呢度咧都可以識香港嘅朋友啦。咁我而家咧就幫業主就搞翻支紅酒。哎呀，有少少難掹先。阿 Vincent 啊，你識唔識開㗎？哎呀，我平時咧比較少飲紅酒，比較尷尬啲。哦，可以啦，成功咗啦。咁我哋倒落呢度啦嚇，咁叫啲小姐姐咧就拎出去俾業主啦，咁喺度咧飲住紅酒，睇住靚景，嚟靚女唔該晒嚇，係啦，哇，原來咧開支紅酒咧都幾辛苦下嘅喎嚇 ，Sandy 你知唔知啊？
我唔知啊，因為嘅話，我平日飲咧都係其他人開好咗啊嘛。哦，原來咁樣啊，怪唔之得啦！我哋啲唔識嘆紅酒嘅人，嗱，咁我哋而家話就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咧就隨機咁樣去揾啲業主，睇下佢哋接唔接受我哋嘅簡單咁樣講兩句啦嚇。好啊。咁啊出去問一問。嗱，咁我哋而家見到啲業主咧 ，Hello， 你哋好啊！咁啊，呢啲咧都係香港嘅街坊啦嚇。如果屏幕前邊嘅你有一日成為咗半島嘅業主咧，都可以同佢哋大家一齊咧就嚟呢度分享生活。咁啊，想問下你哋咧，對於我哋發展商舉你都 OK 㗎啦，你哋兩個啦，好唔好啊？嗱，好簡單嘅，其實我哋問題就係你覺得我哋發展商舉行呢一個咁樣嘅一個活動好唔好啊？非常之好，非常之好。有冇話覺得喺呢度睇住個景，食住啲羊肉會更好食咧？基本就冇輸啊！我已經有景贏曬景啊！係嘛？係啦，即係邊食住邊。冇錯。咁我都有問過。歌手真係好聽又係啊，真係㗎。咁你咧？見你都好靚仔，都要問一問你先啦，你唔使怕醜，好唔好啊？嗱，咁發表下你嘅心得，或者話即係點睇對呢一個即係舉行呢一個？好好啊！我覺得應該每個月舉行1次到2次，等啲業主咧可以大家咧可以聯誼下，係咪啊？又唔係咁靚嘅環境，冇得傾啊，冇得輸，係啊，係。好，唔該曬啊，唔該曬你哋，唔該曬，唔打擾你哋2026係嘛？1Q 清袋。多謝。嗱，咁啊咧，我就唔打攪啲業主咧，就喺度咧就享受呢個美食啦嚇。咁啊，因為佢哋咧就喺度咧就有飲住呢啲啤酒啦，哇，食住啲肉。咁啊，其實我見到咧都流曬口水啊！講真啊 ，Sandy，你有冇想食翻1-2嚿羊肉咁咧？嚇！嗱，咁啊，同埋咧，我哋一陣間咧，因為我哋呢一度咧都會有一個即係唱歌啲小姐姐啦。咁啊，其實我哋都想問下佢，因為我哋啱先咧就問過佢，佢係第一次嚟呢一度，咁啊，順便問下佢，等佢唱完歌之後咧，問下佢嚟到我哋呢一度嘅一個感覺啦。好，我哋一陣間嘅話去問一問佢。多謝你哋一齊合唱啊 ！Thank you。係啊，好似食飽未啊？大家食飽啦。咁欣賞下個景啦，有夕陽，可能晏啲嗰個黃昏會好靚咧，係咪先 ？OK， 咁休息一下好唔好？休息一下，等陣繼續為大家獻上我嘅歌聲。好啦，等陣見，Thank you。嗱，我哋歌仔咧就聽完啦，咁啊係咪覺得個靚女咧唱得非常之好聽咧？咁我啊覺得非常之好聽啦。咁啊，因為咧我都想問佢兩句嚇，即係佢喺呢一度嘅一個心得。靚女你好啊！你好。嗱，咁啊喺我哋隔離呢一個咧就係生得人靚聲甜嘅一個大美女啦嚇，又大長腿。咁啊想問下你咧我哋呢一度你之前有冇嚟過啊？我第一次過嚟。第一次嚟。覺得呢度嘅環境點樣啊？你睇又有橋啦，又有海啦，你咁靚個夕陽，梗係好啦。係嘛？係。會唔會覺得呢個咁嘅環境唱歌都會更有 feel 啲咁樣咧？我係覺得有嘅 ，enjoy 緊嘅，係冇錯。好啊，唔該曬你。我哋一陣間咧就會有一個儀式嘅，咁啊啲業主咧就係啦，一齊切蛋糕，一齊切花。嚟，我哋幫大家點咗佢。點下我煙花，咁煙花喺我音樂都起啦。咁我呢首歌送俾大家，祝福你啊！新年快樂！仲有冇人冇點㗎？係。哇！點？阿 Sandy，你企後啲，影晒全部人。係啦。祝福你，在你一生裏永遠充滿歡
啦，我哋呢一期節目咧就到呢度差唔多啦。嗱，呢一期嘅業主嘅響半島嘅一個元旦嘅一個節目嘅一個分享嘅影片咧，就到呢一度結束啦。唔知大家覺得點樣啦嚇？我哋嚟緊嚇，而家元旦到春節嘅話，都有一個優惠活動。阿副總，啱好咧嗱，見到佢啦。想問下咧，我哋而家元旦啦，同埋接落嚟春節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嘅一個月動優惠啊嗰啲咁啊？我哋一直都有活動嘅，包括業主活動啊，包括促銷活動都會有嘅。歡迎大家觀眾朋友都過嚟我哋維港半島啦。好唔該晒，好嗱，咁啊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呢一度嘅一個經理嚇，咁啊如果大家過嚟睇啱嚇，有興趣嘅可以隨時聯繫我哋，咁啊我哋都有專車接送大家過嚟咧就睇樓嘅，係啦，呢一期咧就到呢一度啦。如果大家對呢條片或者話有其他嘅想討論嘅，歡迎大家評論區討論一下。呢一期節目就到呢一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啊，拜拜。